Hello， 大家好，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啟德嘅啟欣苑嘅。咁呢個單位啦就380尺，咁啊我哋間咗一間房啦。咁我哋介紹翻成間單位嘅設計啦。咁啊主要做咗禮茶式風格為主嘅。入到門口呢個位置做咗一個中空嘅擺放鞋嘅位置啦，同埋做咗個櫃桶。喺上方咧做咗個坐墊啦。咁其實咧，你會睇翻我哋好多時嘅設計咧，都會增加啲掛鈎嘅形式啦。咁啊，方便戶主擺下啲手袋咁樣嘅。好，轉翻過嚟呢個啦，呢個地櫃方面咧，我哋打開咗做咗個對開門嘅設計啦。咁啊，有幾層嘅鞋櫃層板啦，同埋喺門板方面咧，我哋都做咗少少弧形嘅設計嘅。咁呢個位置啦，我哋做咗3個櫃桶，咁就可以增加啲日常使用嘅儲物空間啦。好，你會睇翻啦，其實呢個空間咧非常之闊嘅，咁啊增加咗一件咧就層板啦，咁就短少少嘅，就淺少少啦。咁喺呢個位置啦，做咗弧形嘅設計啦，同埋攞坑嘅設計嘅。咁啊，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本身咧業主咧非常多嘅模型啊，同埋飾物嘅。咁呢個位咧，我哋就會擺放啲飾物喺呢度啦，同埋呢個位置都係一個飾物櫃嚟嘅。咁其實呢個飾物櫃有咩唔同呢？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上下弧形嘅設計，同埋做咗個玻璃門啦。但係打開咗之後呢，入邊有少少唔同嘅喎。打開咗之後啦，呢個下方面呢，就係一個正式嘅儲物櫃，上方面呢，就係一個飾物櫃，咁就可以一隻門啦，就可以用到2個功能啦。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咁我哋打開啦，呢個做咗對開嘅吊櫃。咁啊打開咗之後咧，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好，咁我哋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先，轉翻過嚟雪櫃嘅側身啦。呢個位咧，你會見到啦，其實好多時咧都唔可以做到呢件側板嘅。咁其實點解可以呢次做到件側板咧？咁我哋通常咧就建議客戶啦，就揀一個550嘅雪櫃啦，咁就可以做到件側板啦，可以遮住嘅雪櫃嘅機身咁樣啦。咁我哋喺上方啦，都做咗一個儲物吊櫃嘅，同埋啲活動式嘅層板啦。好，我哋介紹翻呢個廚房先。廚房方面咧，我哋首先閂咗個門先。咁啊，閂咗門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啦，我哋個門型嘅方面咧，我哋做咗弧形嘅設計嘅。咁啊，同埋呢個位置啦，做咗個特色嘅玻璃啦。咁其實可以有少少通透啦，同埋有少少陽光入到嚟嘅。咁啊，打開門之後啦，你會見到啦，成個廚房做咗一個 L 型嘅台面啦。咁洗衣機方面咧，我哋會擺放咗喺呢個位置。咁啊，星盤就擺喺呢個位置啦。打開咗之後咧，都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嘅。咁啊，呢個位置啦，就做咗一個拉籃啦，係啦，就咗個拉籃，同埋做咗3個櫃桶嘅。好，咁你會見到啦，我哋想介紹翻呢個 L 型嘅牆身啦。咁呢個牆身咧，我哋做咗個珐琅板啦，咁可以遮翻個原有嘅瓷磚嘅。咁喺吊櫃方面咧，呢啲空間咧，全部都可以用得到嘅，非常之大嘅儲物量。係啦，包括呢邊都係嘅。係啦，咁都會介紹翻呢個，我哋都係運用翻所有空間。好，咁我哋轉翻出嚟講翻呢個廁所先啦。咁啊，廁所方面咧，我哋都閂翻隻門先。咁其實咧，廁所個門型咧，其實係呼應翻呢個廚房個門嘅形狀嘅。咁啊，都係做咗木門嘅設計啦。咁打開咗之後咧，我哋喺呢個位置睇翻成個廁所啦。咁其實成個廁所咧個焦點咧就偏向呢個條子磚嘅設計啦，係啦。咁你會睇翻咧成個顏色方面咧，我哋設計方面咧就用咗啲金色嘅點綴啊，咁啊凸顯呢個成個空間嘅顏色啦。咁呢個位置啦，做咗個企缸，啦。咁喺使用上咧都非常之闊落嘅。咁呢個位置啦，我哋做咗一個電動坐廁啦。咁呢個位咧，好多時咧都會增加呢個台面空間啦，就做一個延伸嘅。咁啊，成個空間會闊落咗啦，同埋擺嘢嘅地方都多咗嘅。包括呢個
廁所方面咧，地櫃我哋都做咗弧形嘅設計。你會見到啦，其實呢個空間咧流放好多㗎，因為本身咧戶主咧就喺設計方面嗰時咧有提過有個位置想擺污衣籃啦，所以我哋呢個位咧就吊高咗大概係30cm 嘅，就擺一個污衣籃嘅形式。好，咁我哋介紹翻個吊櫃先。吊櫃方面咧，我哋做咗4邊護位，包括呢啲位置，我哋做咗啲假手抽嘅形式啦，4邊都係弧形嘅。咁其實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咧都係一個鏡嚟㗎，咁可以用到。就算我打開，我都係照到鏡嘅呢個位置。咁呢啲位置都係一個活動式嘅層板啦。咁啊，整體嚟講咧，成個廁所咧都非常之舒適啊，咁樣咯。好，咁我哋行翻出嚟先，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啦，介紹翻呢個電視櫃先啦。電視櫃方面咧，今次嘅設計咧就簡約少少嘅，做咗啲木紋嘅設計啦。成個暗門啊，同埋呢個電視牆啊，都係偏向木紋為主嘅。咁呢個位置啦，就做咗個真雲石啦。同埋一個白色櫃啦，咁啊凌空嘅白色櫃，增加啲 LED 嘅滲光啦。咁呢啲位置啦，就係做咗啲櫃筒嘅形式，同埋啲揭門啦。你會見到咧，因為本身咧呢個櫃咧，如果純木色啦，就比較單調啦，所以我哋喺呢啲空間咧，都做咗啲條子嘅，同埋啲凹凸嘅條子啦，咁啊增加啲設計個效果咁樣咯。好，嚟到呢邊，我都想介紹翻呢個位置先。呢個位咧就係一個牆身啦，但係如果你話一幅牆身咧，就可能好單調啦。所以我哋喺乳膠漆嘅油漆方面咧，做咗一個分析嘅效果，係啦，做咗個分析效果，就追齊呢個空間，就係屬於一個客廳嘅，即係呢個電視櫃啊，同埋呢個 sofa 就係屬於客廳範圍啦。咁你會見到啦，將來咧飯廳會擺放咗喺呢個位置嘅，其實。呢一刻咧，將來係會做飯廳啦。其實有機會咧，呢個位置係會保留做咗一間房間嘅設計，係啦。咁我介紹翻呢個位置啦。因為本身點解會想介紹翻呢個位咧？呢個位其實係一個啟德嘅位置啦。咁望去，其實成個海景都會睇到嘅。所以呢一刻咧，我哋會做咗個飯廳先。咁啊，睇落去咧非常之舒適，成個海景都睇得到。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呢個暗門啦。咁我哋打開咗之後咧，就通向主人房嘅。咁啊，主人房咧主要做咗一張4尺床啦，同埋一個大約6尺左右嘅衣櫃。咁我哋首先介紹翻個衣櫃先。衣櫃方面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對開門嚟嘅，但係咧我哋唔想咁單調，所以喺呢啲位置凹坑嘅位置咧，我哋做咗啲金屬條啊。同埋啲手抽咁樣嘅，咁啊打開咗之後咧，係啦，呢個位置做咗啲掛鈎嘅形式啦，即係衣通啦、掛衫啦，同埋做咗啲櫃筒嘅。好，咁你會見到啦，呢個位咧，我哋都做咗件門背鏡啦，咁啊需要嘅時候咧，就可以照到成個身啦，咁樣咯。好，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先，呢個一個4尺嘅油壓床，喺油壓床嘅下方咧。我哋都做咗啲櫃筒嘅形式嘅，咁可以增加啲日常嘅使用嘅空間啦。同埋呢個位置都係做咗啲 LED 嘅滲光嘅，同埋做咗個床頭櫃，係啦。咁你會見翻啦，呢啲位置咧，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咁啊防止碰撞啦。咁啊成個主人房咧都以實用為主啦。好，咁我哋行翻出嚟先。喺呢個位置行翻出嚟睇翻成個客廳啦，成個空間咧都非常之舒適嘅，同埋實用啦。咁啊，呢個單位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